最近呢，好多朋友呢都會問師傅同埋帶啲小朋友嚟嘅噃，好多呢就係捲得太犀利啦，令到呢心理呢就出現一啲問題嘅。咁其實呢喺你嘅人生劇本啊，可以睇得到呢呢個細路仔佢本身呢應該行邊條路噶。例如，如果佢印星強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對讀書呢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噃。如果佢嘅官係比較強嘅時候呢，其實佢行呢個嘅管理啊，或者行呢個官運啊，咁樣呢係比較好啲嘅。但係唔係一定呢，每個細路仔一定要去考985或者211呢啲咁嘅學校嘅，因為佢劇本上呢其實唔一定係擅長嘅。所以呢，其實呢喺呢個命盤上呢已經係注定咗呢，你行邊條路呢會比較舒服啲嘅。只要行啱嗰條路啊，令到呢個小孩子呢順暢舒服嘅話呢，其他嘅偏科呢都會越嚟越好嘅噃。咁呢幾年呢，其實我幫咗好多嘅小朋友呢，喺佢嘅劇本上呢揾到佢行啱嘅路。如果你想知道你嘅劇本上有乜嘢特質嘅話呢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